進的身影，為理想打拼，願世間這1分鐘讓我發聲，存在於心中各有一把秤，我未容你錯判我的命，誰憑事實作證，誰人捏造見證，留下只想不偏不倚錯對釐定，藏着每句心聲，從未會被感應，其實我有個纏繞背後陰影，熱鬧中都感受孤清。Hi Morning John， 心情好靚喎。我仲以為大家都為同一單官司搞到雞毛鴨血添。同佢打咁耐官司，有咩難到我哋啊？反而冇時間睇師傅啊！真。我同天文講咗啦，叫佢多啲陪師傅落公園行下，費事佢韞喺間屋度諗埋一邊。男人同女人一樣，有咩唔開心咧，就唔好喺心裏邊，揾人傾訴下噶嘛。好似好有經驗咁。咁都市人太多壓力啦，好易睇唔開噶嘛。不過傾還傾啊，冇傾出事。傾出事？乜你唔知咩？夜媽媽唔好同女仔傾心事，尤其係唔好上女仔屋企傾心事。咁我要睇下個男人值唔值得傾心事啦。喺呢度冇女人係認咗佢啦，男人得一種嘅啫。我揾到真愛啦，祝福我啦！靚靚慢慢食啊，唔好近親啊！啊！你咁錫佢，你又唔拎佢翻屋企養嘅？咁咪要揾個第二個地方住咯。暫時都幾好啊！我喺阿 James 屋企睇靚靚，順便又可以見埋阿 James。Miss you。阿莊知道咗之後有咩反應啊？咁係佢講噶嘛，祝我早日揾到真愛。咁我而家揾到啦，佢冇得嬲嘅喎。但係你兩個人唔搞離婚，你喺度等咩咧？咁我而家又唔係急住結婚，仲有啊，阿莊講到佢女朋友咁勁，我真係好想見下佢。你上次送我機，你喺機場撞到 Ice， 你都覺得唔夾啊？咁我呢啲做開傳媒、做開新聞，點會咁容易放棄咧？我唔見有咩問題喎。咁你諗住做啲咩啊？我想坐低面對面同佢傾一次。你唔好咁癲啦，Ovi。其實你都冇咩好同佢傾噶啦，你根本就唔需要成日當自己好似做緊節目咁。有咩所謂啫？咁追新聞都要追到底噶啦。咁唔通你又飛去尼泊爾揾佢咩？再遠啲我都得。其實你咪未放低阿 John 啊？呢個問題咧，我問過自己好多次。其實大家都知道冇可能噶啦，但係我硬係覺得件事唔係就咁算咯。我冇得救噶啦，我認㗎。咦？食完啦？Hello。Sorry 啊，今朝個步行籌款咧，行到我周身都係汗，我冇理由周身臭汗咁樣過嚟見你㗎。你一定係 Ophelia 啦。Hello，Matt。Hello，Matt 你好。你哋照傾得㗎啦，我同靚靚過嚟黐餐嘅啫。OK， 你唔好同我客氣啊。我帶你入去廚房，介紹我 chef 俾你識。Sorry。
水啊都幾萬蚊啦，佢點會冇錢買一個100零蚊嘅泳鏡啫？講出嚟都冇人信啦！兩位唔該坐低先，包太你唔係被告，你嘅仔先係被告，你由得佢自己同布律師講啦，好冇？你同律師講啊，話你嗰日唔舒服，所以食咗啲感冒藥，暈暈頓頓啊！幾時話我有感冒啫？啊，包太係嘛？其實你個仔有冇食感冒藥咧？我諗佢清楚過你。你唔介意留翻俾我哋同佢傾啊嘛？阿包生，咁佢哋控告你喺今年3月6號下晝大概4點鐘喺筲箕灣嘅一間體育用品公司拎咗一個價值港幣102蚊嘅泳鏡，冇俾到錢，係咪啊？係。佢之前冇案底嘅。我仔係好仔嚟㗎，佢游水好叻㗎，之前攞過好多獎牌㗎。人哋都叫你唔好出聲咯。媽咪幫你有咩錯啫？你唔可以坐監㗎，仲有好多獎牌等住你去攞㗎。佢當日一口氣游咗40個塘，個人有啲虛脫。佢入咗一間運動鋪裏邊，諗住買完個泳鏡就搭的士翻屋企。佢個人非常之攰，雙腳亦都出現咗抽筋嘅情況。行到出門口，佢先發現原來自己唔記得俾錢，但係已經俾個店員捉住咗。我當事人錯就錯在佢太過高估自己喺疲倦底下嘅專注能力，所以今次絕對係一件無心之失。法官閣下，我當事人係一個游泳健將，佢曾經刷新過好多項喺香港游泳賽事嘅紀錄，亦都代表過香港喺海外參加過唔同嘅賽事，攞到唔同嘅獎項。後邊啲人發生咩事啊？法官閣下，我相信係今日嚟撐場嘅親朋戚友嚟。撐乜嘢場啊？你當呢度紅館啊？呢度法庭嚟㗎，法庭係審理案件嘅地方，唔係開 show 㗎。呢個絕對唔係我嘅意思嚟。我相信係因為當事人嘅媽媽對愛子深切，所以一時之間做出一啲咁不當嘅行為。我懇請法官閣下千祈唔好俾剛才嘅事情影響到你嘅裁決。我雖然唔係咩專家，但係憑我喺開庭前半個鐘嘅觀察，我見到嘅係一個不斷催谷住自己兒子嘅媽媽，長時間喺咁嘅壓力底下生活，心神恍惚，而導致佢買嘢唔記得俾錢，並唔係一件出奇嘅事。如果每一個家庭都有一個虎爸或者虎媽，做仔女嘅係會無所適從，分分鐘係會癲嘅。辯方律師，你又話你唔係專家，你又講咗咁多嘢嘅？唔好意思，法官閣下，我想講埋最後一句。我希望法官閣下你可以考慮清楚，我當事人有一個咁特殊嘅家庭背景，從輕發落。唉，爭啲俾佢場大龍鳳害死。我一聽到法官話你唔係專家，就知你實掂。點解嘅？佢輕輕地俾説話你聽，即係話佢 buy 你講嘅嘢。依家判120小時社會服務令，咪算執到咯。你最近有冇見過譚愛妹啊？有啊，佢暫時仲住喺我朋友度，點都好過瞓街啊嘛。喂，你買報紙唔使俾錢㗎？喂，關你咩事啊？呢度報紙當你㗎？阿婆啲錢你都呃，你係咪人嚟㗎？你問阿婆啊！我幾時喺度攞報紙要俾錢㗎？黐線㗎你！算啦，街坊街里一份半份，咁都得嘅，譚愛妹。舊時後生就忍得啫，而家幾廿歲咪當交水費咯。你廁所冇得去啊？你叫人幫你睇住檔口嘛？揾你嚟幫我啊？唔係啊，你有個仔㗎嘛？阿岑姑娘話你有個仔㗎。啲後生仔唔使揾食咩？你就算有心㗎啦，久不久嚟睇下我。我得閒冇嘢做啫嘛。你哋啲大律師唔係成日要打官司嘅咩？知定喎？你知道大律師係幫人打官司嘅？梗係啦，我個仔。你個仔？你個仔都係大律師嚟㗎？係啩？不過有冇你咁叻我就唔知啦。即係真係大律師啦。佢叫咩名啊？
佢都唔想俾人知佢阿媽買報紙啊！咩啊？又唔係偷又唔係搶，有咩咁失禮啫？我又唔使佢養，佢顧掂自己，我安樂啦。咁你嗰陣時瞓街嘅時候，佢都冇理你咩？咁講唔通喎！你窮極都有個床鋪俾阿媽瞓係嘛？而家租個床位閒閒地都幾千蚊啦，住啲地方豆腐潤咁樣，仲有床鋪預埋俾我，發達咯！咁你跟住諗住點啊？岑姑娘個朋友如果跟住冇得俾你住，你又瞓街啊？咧藥房嗰個王仔啊，佢話日頭得閒嚟幫我攞啲錢去入銀行啊嘛，得翻啲破老骨頭，邊個會打劫我先得㗎？但係你都唔可以長期當條街係你屋企㗎嘛。後生嘅時候有咩未見過啊？執翻條命啊，算好彩啊！其實你後生嘅時候做咩㗎？我後生嗰陣，其實而家瞓喺街都冇咩唔好啊。有時我瞓咗，我個仔會靜靜雞嚟，俾1000幾百我買嘢食，幾好啊！佢嚟俾錢你，一句問候都冇啊！幾廿歲要睇得化至得嘅，佢開心咪得咯。而家佢主動同我分手啊！佢有事，你翻嚟揾我做乜啫？關我咩事啊？其實我哋只係想問幾個關於你哋兩個之間嘅問題。我哋之間嘅嘢，我唔想同你講咯。你咁想知咪問佢咯。但係而家已經唔係你哋兩個之間嘅問題咁簡單。我身為佢嘅代表律師，身為佢嘅表哥，我想知道多啲啊！你又係佢表哥，又係律師，咁我諗我講嘢要小心啲咯。其實阿 Bell 佢冇乜朋友，如果我問你，我唔知可以問邊個。我只係想你可以幫手做個品格證人。乜我仲算係佢朋友咩啊？你打功夫㗎嘛？打功夫嘅人好講義氣㗎。搞咩你哋？喂，報道律師你啱啦，我而家俾人嚴刑逼供緊啊嚇！你上嚟做嘢啊？哦，我哋傾緊嘢啫嘛。咁我翻落去先。喂，唔好啊唔好啊唔好啊！一場嚟到，你坐低做我代表律師，你坐低嚇。你有咩同我律師講啊？你想知咩啊？其實我哋想龍生幫手做個品格證人。哦，即係佢想你證明你之前個女朋友咧個性格究竟係點樣㗎？你知幾多你咪講幾多咯。阿賴律師你唔識啫，我同夏律師你識㗎嘛？你幫我咪即係幫夏律師咯。你想知咩啊？你點樣識阿 Bell 㗎？我哋同事嚟嘅，不過唔同部門。我係宣傳部，佢係藝員嚟嘅。咁你了唔了解佢啊？有邊個女仔啊會覺得自己男朋友了解佢㗎？阿龍啊，阿賴律師嘅意思咧，即係問你覺得阿 Bell 係一個點樣嘅人啊？咁咪中意發白日夢咯，又貪玩，所以拍戲啱晒佢㗎，成個細路女咁。咁佢係一個點樣嘅女朋友嚟？咪一般女仔咁咯，想你日日陪佢行街睇戲食飯。同公司嗰啲同事咧關係如何啊？咁啊冇聽過佢有同同事唔夾嘅，佢人都冇乜機心。咁你話你哋拍咗拖2年，點解會分手嘅？我都唔知啊！突然間有一朝，有個男仔接咗佢走。你問點解？唔使問啦，係嘛？擺明係第三者啦。性格不合事咧，我咁就佢都性格不合，我都冇嘢好講咯。所以做埋啲咁陰質嘅嘢咧，唔夠我教佢嘅。咁以你認識嘅 Bell 佢嘅性格，你覺得佢會唔會做出嗰啲陰質嘢？如果真係佢做嘅話，我諗呢個唔係我所認識嘅 Bell。好彩有阿 Brandon 咋，如果唔係咧，阿窿都唔會咁順攤。到出定嗰陣會唔會玩，有冇人知㗎？放心啦，到時有咩事咧，我就叫 Brandon 幫我搞掂佢。
其實佢都幾唔話得啦，碌晒人情牌。咁就叫唔話得㗎啦。咁佢唔幫我幫邊個啊？咁所以公司請翻個女律師係啱㗎，起碼有起事上嚟咧，有幾個觀音兵可以用。阿賴律師啊，點咧，夏律師？你覺唔覺得咧？你咁樣講有少少變低咗女性感咧？有咩？講到我哋淨係識收兵咯。我咁唔止嘅，你仲識做快佬啦，焗曲奇餅啦，回收汽水罐、啤酒罐啦，最叻就係叫人熄燈閂水喉，唔好嘥水嘥電。仲有冇？咁唔知借個膊頭俾老細唔開心嗰時挨住，算唔算咧？你好嘢。喂，講下笑啫嘛。揾佢出庭有辣有唔辣啦，咁但係都要幫我㗎啦。Michael 同范大狀傾緊偈啊。咁但係呢樣嘢我要聽日翻到 office 先可以覆到你喎。好啦好啦。再講啦。係。冇律師揾我做乜嘢啊？唔知喎。你唔係同佢講完電話咩？冇，咁佢之後就問我咧，佢太太生日送咩俾佢好啫嘛。我同你又忙緊後日上庭啲嘢，佢又淨係問太太生日送啲乜嘢。哇，做老公啊，仲識得煩呢啲嘢咪好咯。其實你哋啲女人係咪好重視呢啲日子嘅？同埋失戀嗰陣係咪真係咩都做得出嘅？你講緊你表妹啊？我真係唔明女人有時真係可以去得咁盡。咩啲女人啫？咁男人唔係人啊？男人唔會有感覺㗎？男人失戀唔會做傻事㗎？啊，係啊，得。我即係講緊女人狠心喺上嚟，咩都做得出。OK。咁我都只不過係想講，失戀搞到失常咧，唔係女人嘅專利。Sorry， 行啦。以後唔使揾我。喂，你個樣咧似喺異度空間打咗個白鴿轉再翻嚟咁啊！黐線，係咪諗緊 Terry Mo 啊？乜 Terry Mo 啫？一路都講緊單案，你又講去第二度。咁之後咧，你就跌埋心水，死做難做你嘅 partner，乜都唔理。關你咩事啫？咁你又點咧，夏律師？除咗報大律師之外，你仲有幾多個兵咧？其實，哇！我而家咁嘅身世啊，都冇人埋到身啦。你咩身世啊？我淨係可以同你拍拖㗎咋。你話？咁係啊嘛！哇，見 client 又一齊，探監又一齊，揾證人落口供又一齊，一日得24個鐘㗎咋。除咗食飯同瞓覺，我見最多就係你㗎啦。都唔同你拍拖，同邊個拍啊？唔係車我翻屋企咩？你講到唔揀我就冇人同你拍拖咁凄涼，我點都要做翻啲嘢搞下氣氛嘅，有翻啲音樂就似拍拖啦。唔聽收音機啦？轉下款唔得。Mon amour à jamais que ne s'égare 不如試下聽下呢首啊。Les beaux jours sans regret de notre histoire et dans tes grands yeux bleus qui font rêver les cieux, il y a, oui, ma foi, rien que nous deux. Des baisers, des
愛嘅小 Helen， 我近排咧好中意做嘢同埋返工啊，夜一夜收工都冇所謂。啊，不過咧，我好驚變咗賴澤明律師咁，淨係顧住做嘢咁點算啊？靜靜雞話你知啊，佢今晚啊竟然請 Helen 姐姐聽歌啊！原來呢個金鐘大毒男都識得聽歌㗎喎，學佢話齋轉咗款啊嘛。不過我哋打緊呢單 case 咧，就真係一啲都唔好笑嘅。有邊個生個 BB 出嚟會唔錫㗎？但係如果俾你知道個 BB 大咗會唔愛你、唔認你，甚至狠心攞你條命，你仲會唔會生佢出嚟啊？喺地球上面，差唔多每1分鐘都有人死於兇殺。究竟呢啲仇恨係點樣嚟嘅呢？如果俾個兇手再諗多次，佢仲會唔會殺人呢？定係仇恨本身就係一個孤兒，自細就冇人同佢玩，其實佢都需要朋友㗎。如果我哋肯理下佢，關心下佢，或者佢會肯放低把刀同支槍呢？真係對唔住啦，你咁細個我就同你講埋啲咁複雜嘅嘢，但係我想你知道咧，呢個世界有好人，亦都有壞人，有孝順仔，亦都有忤逆仔，有愛就有人被愛，有恨就注定呢個世界會有人犧牲。有人話香港係塊福地，香港人係身在福中不知福。但係點解香港人嘅快樂指數喺全亞洲幾乎包尾嘅呢？究竟我哋爭咗啲乜嘢呢？爭啲咩呢？就係爭呢啲啦，即係咩？自己諗下啦。嗱，呢單嘢咧，你千祈唔好同超市講，唔係。阿慈同埋阿飛，你都唔好講啊！你講緊啲咩啊？你點知㗎？咁其實知又點啫？唔通佢殺人滅口咩？咁嚴重？第日識佢咩？咁而家你諗住點啊？知道咗之後，唔好俾佢知我知咁多嘢咯。咁你又同我講？喂，咁我自己一個人知，個壓力好巨大噶嘛。係喎，單嘢就嚟開審啦喎。咁到時我日日都見到佢，佢會唔會發覺咧？我望住佢嘅眼光會有啲唔同咗咧？哇，係喎。咁你見而家得閒，我哋不如 practice 下先啦，喂。咦？得鬼閒！我而家好忙，日日都求神拜佛，就係希望咧，到時我哋嘅隔離房唔好到時要出庭就 no show 啊！夏律師啊，好似嗰類案件咧，通常一般會判幾年監。即係邊啲嗰啲案啊？即係你叫我出庭做證嗰單咯。其實話唔埋嘅喎。點解你咁問嘅？雖然我同佢有緣無份啫，但係我都想佢有機會可以重新做人。
嗱，其實講真啦，如果罪成嘅話咧，濕滯嘅。但係其實現階段我同夏律師都唔方便講咁多。總之，如果你上到庭嘅時候，憑良心講嘢啦。喺上次我哋見完面之後，有幾點我想問翻清楚啲嘅，就係喺自殺去到殺人嘅過程，點解會無端端上咗深圳自殺？阿鬼話，不如30歲前死咗佢，但係佢次次都死唔去㗎。咁你咧？點解你會諗住同佢一齊自殺嘅？我話我失戀，唔開心。佢話不如一齊燒炭死。嗰日我哋食完晚飯，去咗羅湖城買炭爐，點知閂咗門啊！咁跟住你哋就返咗酒店，計劃殺人，係咪咁啊？咁返到酒店悶啊嘛，阿鬼突然之間同我講，佢話我哋死，不如班衰人死。係阿鬼提議殺佢爸爸媽媽嘅。本身佢話要殺咗我男朋友先，我話咧可唔可以俾我諗下？佢話有咩好諗啊？唔使諗，唔好諗。冇乜點解喎，玩到冇嘢好玩，咪玩下自殺。咁你爸爸媽媽知唔知你自殺？半知滴露唔覺嘅，試過打開廚房嘅窗都咪跳出去，點知係狗係咁吠。我老豆啊，仲以為我擒上去晾衫添。之後咧，阿 Ben 同我講，死嘅唔應該係我，應該係我老豆老母。咁跟住你係上網抄點樣殺人，點樣肢解，買咩刀，係邊個意思？我哋一齊上網抄，逐啲咪砌出嚟咯。咁當阿 Bell 話死嗰個唔應該係你，係你爸爸媽媽，你有咩反應？阿 Bell 咁樣講唔係冇道理，唔係佢哋兩個咁樣，我點解會咁啊？你搞成點？點啊？失敗咯！所以我哋要做單大嘢，威俾佢哋睇。你哋想做單咩大嘢？將成個港島總區重案組反轉，算唔算大？點解阿鬼咁想做單大嘢？阿鬼話唔大就冇人知道佢存在咯。咁你咧，係咪都想做單大嘢，證明自己嘅存在？我想有人陪下，唔好成日一個人胡思亂想啊嘛。去邊度都得㗎，最緊要唔好俾我男朋友揾到咯。俾佢揾到會點啊？阿鬼話分咗手㗎啦，唔應該再見㗎。點解你咁聽阿鬼話咧？因為得佢先至明我咯。我冇殺過人啊！我邊敢啊！我嗰日上到去，我見到好多血，我唔幫佢話，我驚俾佢斬開我一碌碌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而家見到我自己嗰啲 M 血，我都好驚。你哋咧，我唔可以幫我買幾塊 M 巾啊？呢啲嘢大欖唔係有提供嘅咩？唔夠啊！得㗎啦，夏律師會幫你㗎啦。我用開嗰隻咧，出邊咧有一個啤啤熊喺包裝面嗰度㗎。
好似要喺翻呢度小賣部買㗎。買唔翻都要用㗎啦。由策劃到喐手到處理屍體，你哋點樣分工？冇話點樣分工嘅喎，一早就講晒㗎啦。去到嗰日嘅咪一日件咯。點樣一人一件？我負責任生，阿 Ben 負責任大。由細到大，你叫你爸爸媽媽都係叫任生任大嘅。小一之後，我好少叫佢哋。咩原因？彈啊！冇2個鐘你都唔使自己落地啊！彈錯，食懵咗你啊！再彈過啊！警察拉你嘅時候，你承認殺咗你爸爸媽媽，你明白呢個罪行係非常嚴重，罪成之後分分鐘判你終身監禁。呢個世界本身有一個大監獄，翻到屋企咪一個監獄。你有錢啲嘅，咁你咪住啲靚啲嘅監獄咯。翻到工咪係坐監咁。與其去到邊都係坐監嘅話，不如早啲送佢哋上路，受少好多年。佢仍有幫手處理屍體，但係就冇殺人。你哋點睇啊？但係佢啱啱俾人拉上差館嗰陣就話有，之後就話冇，會唔會俾人覺得佢講大話？咁我覺得呢個 point 有得拗喎。點解咧？嗱，我記得阿 Bell 同我哋講過，佢話錄口供嗰陣時咧，睇完警方俾佢睇阿鬼認罪嗰條片之後，佢就咩都認晒。我同阿 Bell 一齊落手，一人一件，佢搞掂任太，我搞掂任生。我想要一杯熱水。咁同屈打成招有咩分別啊？毒啊呢招！但係冇人逼你認㗎喎，係你睇完條片之後，唔知點解你認咗啫喎。你記唔記得咧？阿 Bell 嗰日話唔知落咗成第7份口供啊，跟住仲話好想瞓翻覺好嘅，個冷氣房好凍咁樣。咁都算係理由啊？唔知咁喎，師傅，阿賴律師同我哋講過，佢表妹智商得翻10歲㗎嘛。喺咁嘅環境之下，焗住認罪都唔奇㗎。見佢唔認就放條片俾佢睇，好明顯係屈佢認罪。呢幾日阿 Bell 講嘅嘢雖然係冇乜組織，但係無論我點樣問佢，佢俾嘅答案都相當一致。一個咧就智商爆燈，一個智商得翻10歲，呢個組合都幾奇怪啊！邊度奇怪啊？我覺得係 perfect match 咯。你諗下喎，一個負責點人，一個負責俾人點，仲唔係 perfect match？師傅啊，你係咪諗住到時叫阿 Bell 上庭自辯啊？我要同賴律師商量下先。廖大壯，有信俾你啊！嗰兩個睇樣咧，真係大男都請唔埋。係咁噶啦，一個願打一個願挨，唔係點成事啊？啲湯好好飲，其實你唔使成杯。等我嚟啊！不如我哋做翻朋友。你阿媽又攞湯俾你飲啊？嗱，我淨係同你一個人講啊，你唔好講出去啊！我唔想成個 Chambers 都知道啊！知咩？我同佢咧就冇嘢嘅。正確嚟講，應該係佢對我有嘢，但係我冇咯。你講佢啊？係咪玩啊？使唔使開名啊？有咩咁大鑊啫？唔係搞大人哋個肚。我日日喺度諗，我點樣可以令到佢唔好再煲湯俾我飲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係咪飲得人哋太多湯，唔知點報答人啊？
總之以後咧，真係唔好夜媽媽同女人講心事。又唔使咁愁嘅，人嚟噶嘛，一啲感覺都冇，同條鹹魚有咩分別啫？你啊，梗係講得輕鬆啦。你知唔知我每日一返到嚟見到呢一個暖壺，我就好似見鬼咁噶啦。即係咁，你唔係咧就唔好玩人啦。唔使噶啦，講得啱，我應該要決絕啲，等佢死咗條心。唔該，同我媽講聲，以後唔使再煲湯俾我飲。我可以點幫你？你係咪殺咗人啊？我就嚟要去差館報失㗎啦，冇見你36個小時零10分鐘，好掛住你啊！嚇死人咩？做咩啊？你又瞓唔着啊？通常大案之前都瞓得唔好噶啦，仲加上發夢，好似冇瞓咁。我揾緊啲一房一廳嘅單位㗎啦，揾啱我即刻搬。你咪住下先咯，冇人叫你即刻搬。呢單咩大案巴閉啊？個仔斬開老豆老母10幾碌，又擺喺雪櫃度。哇！而家啲後生真係好狼死嘅。咁你又唔可以咁講，一家唔止一家事。咁個仔有冇同你講點解殺佢阿爸同阿媽？咁你有冇講啊？你咪一樣冇講。我講咩？由細到大啊，你有冇講過點樣對阿爸？你咁虐待佢啊，同捅佢一刀有咩分別？兜咁大個彎，原來係同我算你阿爸不像。如果我早知道對你傷害咁深，你會對阿爸好啲？會唔會啊？我頭先發咗個惡夢，我斬咗我阿媽個頭落嚟，發夢啫，對住兇殺案對得多，諗多咗。你咁啱經過，你話咧？特登嚟撞我？我淨係想見下你咋，依家見到好滿足啊！我走啦。喂，你唔係夠鐘開庭㗎啦咩？咁見老爺之前都要見下個女神先㗎嘛。Morning, John。冇嘢嘛？本色咁差嘅？咁啊係嘅，啲 case 咁金，一年一單都嫌多啊！呢幾晚瞓得唔好。你同我老婆上咗床幾耐？咩啊？
早晨，Mary。早晨，唔該。律政司嗰邊會唔會考慮我都話當時？咗唔會咯，你當我之前冇講嘅嘢。我喺司律政司方面會唔會改變主意啫？ James，邊有可能改控誤殺啊？成件事係經過精心策劃㗎，而且你個呢 client 自己喺差館都150認債啦。我呢世人從來都唔夠膽諗，有一個女人愛到要為我死啊！我想翻屋企啊！而家唔係讀緊書，俾人罰留堂啊！係咪喺入邊有人蝦你啊？佢冇認過自己殺過人，但係有一件事發生咗，佢忽然好戲劇性咁認晒。點解？